Hello，大家好，依家咧又係深夜時間啦，咁不如大家傾下偈咁啦。自從上一次咧，我講咗嗰個，嗯，即係呢個，即係總體嚟講叫做 immunotherapy 嘅嘢，就底下又包括埋 biohacking 啊嗰啲等等咁樣樣咧，咁。即係 cryotherapy 都係一種嚟嘅，咁就即係即係你由嗰個 infrared sauna 跟住跳入嗰個 cold plunge 係一種，咁咧就引起大家好大嘅討論啦，連一啲即係嗰啲 authority 咧都即係出嚟咁啊做係 PR 咁樣樣啦，咁。即係我上次只係約略咁樣樣同大家，即係 inspire 下大家諗下依樣嘢，咁又睇下自己本身有個問題係咪同做得太多依樣嘢咧就有關嘅。因為咧，我覺得咧，呢個世界上啲嘢咧就係過猶不及，即係你做得太多同太少咧都係唔足夠嘅，所以。大家咧真係呢個 topic 咧，真係可以研究10年都得㗎，我覺得。所以大家或者都應該，即係我自己啲普通人，即係我哋呢啲普通人咁咯，即係都應該，即係要留意下呢樣嘢，即係係咯，就留意下呢樣嘢。即係有時我哋有個問題咧，係我哋嘅。接觸嘅嘢或者生活嘅習慣造成嘅，即係本來我哋由依樣病到接觸嗰樣嘢，而嗰樣嘢可能就令到我哋醫好咗我哋嘅病，但係一有 trigger 嘅話咧，引發嘅病咧可能會更大，都係有呢個可能存在咁樣樣。即係我就講咧，即係我講過啦，我最初出嗰個類風濕關節炎嘅文章嘅時候咧，嗰陣時候咧類風濕關節炎咧就係冇得醫嘅，咁咧基本上你有呢個病咧就等於被判死刑咁滯噶啦，都係。咁即係咁多年嚟，我再做翻呢啲病人啦，咁即係我個方法唔同咗，我嘅睇法睇啲嘢亦都唔同咗，即係人會不斷咁樣 advance 咁樣不斷咁進步噶嘛，係咪先？即係有啲方法咧就比我跟陣時寫咧就更進一步咁樣樣，所以我講過咧，呢個咧我都會出翻篇文章講下，即係但係我想講下我嗰個。嚟睇嗰個人咧，佢又唔相信呢套嘢咧，到相信呢套嘢真係幫到佢改善，咁而即使佢冇做其他嗰啲嘢，都可以維持到一段時間，同埋真係睇得出有改善咁樣樣，同埋佢都睇得出咧，佢嘅 body recovery 嘅能力咧就越嚟越強咁樣樣咧，即係呢樣嘢都係。immunotherapy 嘅一種嚟嘅，即係我嘅治療方式咧，我自己界定咧就係、即係最初嗰陣時候咧，就即係用一啲輔助方式去幫佢哋，到最後咧，佢哋嘅身體會 build up 咗一種即係即係一個比較好嘅 recovery 嘅能力咧，咁就算做輔助。即係輔助嗰啲嘢咧，有出現嘅，譬如好似發炎、譬如吸平嗰啲咁嘅嘢，佢哋都好快咁樣樣咧就可以復原，而佢哋可以睇到佢哋嘅進度咧，就係每一次都比每一次快咁咧，就退晒嗰啲吸平脈咁樣樣。或者有一啲 muscle 有 inertia 嘅話咧，咁即係透過呢啲治療方式咧，佢哋咧就會恢復翻正常咁樣樣。咁呢個咧就係我嘅治療方式同埋治療方針同埋我個做法。即係最終嘅目的咧，就係其他嗰啲都係輔助方式，而最終嘅目的就係令你嘅身體嘅復原能力咧就可以完全修復翻咁。
然後你身體咧就可以自我抵抗一啲問題嘅出現咁樣，就算有問題出現咧，都可以咁樣咧就自我搞掂咁樣咧，又唔使變成一個 chronic 咁樣咧，就係即係我嘅做法啦。所以我覺得我個做法都幾係，又唔叫做固本培元嘅，咁即係恢復自我修補能力咁樣啦。我覺得應該係。咁其實我覺得隨住越搞越多嘢，越搞越多醫學嘢出嚟，就越搞越多問題出嚟。即係越搞越多問題出嚟，咁我嘅功效就越嚟越大。咁亦都可以睇到咧，就係可能因為咁樣咧，而令到我嘅受歡迎程度咧就增加咗啦。即係錢又收多咗啦，因為啲人亦俾多咗錢俾我啊嘛。即係你唔好咁講，好似有日我做嗰個客人咁咧。因為佢有一段時間冇嚟，你有一段時間冇嚟，你就睇到你再做咧，你一定睇到個 difference 喺邊一度。咁我睇到個 difference 喺邊一度咧，即係其實佢每次嚟我都係大約45分鐘咁樣，但係嗰次咧就好快咁啊，半個鐘咁。因為我改良咗啲方法，咁啊用一個比較快速嘅方法搞掂咁樣。因為我之前有個客已經做咗，咁啊再做佢已經好攰㗎啦嘛，所以我一定要快。原來只不過係半個鐘嘅時間，佢就俾咗成嚿水俾我。我冇問佢攞錢㗎喎，佢都塞成嚿水俾我，因為佢睇到嗰個 difference 真係好大，你知道嘛？佢真係 feel 到個 difference，所以佢知道嚟同唔嚟咧係有分別嘅。即係呢個亦都因為佢有段時間冇嚟，所以佢更睇出嘅 difference 係點樣。如果你成日嚟就睇唔出㗎嘛，你知道嘛？就算有改善到，因為你會 take it for granted 嘅，人就係咁樣，所以你又要俾佢停一段時間，你俾佢停一段時間再嚟咧，佢咧就 really feel the difference，咁咧就睇出你嘅價值喺邊一度。所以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啦。原來我都值半個鐘100蚊㗎喎，咁我咪仲好揾過嗰啲醫生或者專科醫生，因為佢哋仲要購埋嗰啲嗰啲鋪租，佢哋嗰啲租好貴嘅，特別貴嘅醫生嗰啲租嗰啲地方。咁而另外佢哋又要請護士啊、medical assistant 咧，又冇 practice insurance 啊，嗰啲一大堆 click clack 嘅嘢。我淨係好少價報就得㗎咯喎。咁如果係咁講嘅話，我個揾錢能力仲高過嗰啲專科醫生喎。即係何況我仲係收 cash 先，係咪先？佢哋仲要收 insurance、Medicare 嗰啲，慢慢等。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咧，嗱，當越嚟越多嘢出現，越嚟越多嘢新嘢出咧，咁咧其實係 benefit 我嘅喎，即係跟住 benefit 我咁樣。即係唔講話係咪嗰個大富翁遊戲啊嗰啲咁嘅嘢，係咪 dominate 嘅 market 咁樣？咁即係原來越搞越多嘢，就我就越吃香咁嘅嘢啊！即係錢就越收越多咁，即係仲要喺一個逆市嘅經濟底下咁樣可以咁樣係唔係一件簡單嘅事嚟嘅喎？即係呢啲唔知係咪傻人有傻福咁樣？即係講開呢個傻人有傻福咧，咁咧有時咧都有啲嘢就幾怒氣嘅，都係我覺得。即係你明高就招榜，咁當你開始即係當你又顯露才華嗰陣時候，咁啊即係妒忌就自然會多咗啦。即係支持者都多咗，但係妒忌亦都多咗咁樣，即係上天都公平嘅，我覺得。咁即係就講下呢單嘢，即係之前嗰啲我就唔講啦，都係勞氣嘅。但係依單我最勞氣。話説咧，我有日咧就喺嗰個愛馬仕嗰度就買咗個4200蚊嘅披肩，即係 scarf 啊，你知道嘛？嗰個披肩咧就係有
embroider 嘅嗰啲 glass beads 嘅，你知道嘛？所以咧係比較 heavy 同埋比較，即係你一睇就知係貴嘢嚟嘅啦。你唔理係中國做定係法國做，總之就係一摸上手就知道係貴嘢。更何況佢係100%嘅燒都有講 grading 嘅喎，你知道嘛？即係佢嗰啲燒嘅等級仲貴過愛馬仕而家賣嗰啲普通冇 glass bead 嗰啲燒嘅品質，更唔好講話呢個係名家嘅設計嚟嘅。咁我話俾嗰間，我成日都俾嗰間嘅嘢啦。哎呀，你知唔知佢報價俾我係幾多錢啊？佢最後咧就話 launch day 咧，我哋要聽日仲叫做揾佢咧，佢再唔攞翻落嚟咧，到時 launch 咗賣過出去，我都要佢賠翻個正價錢俾我。咁咧佢咧就個 launch day 咧，唔係講個 launch day，佢咧就估價原來嗰個愛馬仕定價4200蚊嘅披肩，原來佢定價只係得個500幾蚊。咁啊七除八扣之後，我得翻300幾蚊咁樣，即係我梗係要扮佢啦，係咪先？我同佢講話我買4200蚊，你幫我估價500蚊，佢話仲要睇埋市場嘅 demand 喎。咁如果市場嘅 affordability 即係出得1蚊買得起嗰個 scarf 嘅話，咁你係咪又要1蚊賣出去咧？我覺得4200蚊嘅嘢，呢個唔成理由㗎，即係呢啲嘢根本就唔識 marketing， 就嚟同我講呢啲嘢，咁我更加氣定啊！咁我跟住就同佢講，你哋呢啲咁嘅做法令我覺得愛馬仕嘅嘢完全係 worthless 嘅，一文不值嘅。原來愛馬仕啲嘢。咁我覺得呢個就好有問題嘅。咁我同佢講話，我係4200蚊買嗰個係有 glass beads embroidered 嘅。你而家估價俾我嗰個係冇，唔係另外一件嚟嘅，即係差唔多同款咁咧，就冇 glass beads，即係嗰啲啦。咁即係唔知係咪佢哋整唔見咗我嗰個4200蚊嘅嘢，咪求其整件出嚟咁樣，係咪咧？呢個又有可能喎。即係到底錢都有可能嘅，即係依家咧有邊個唔 cheat 啊？係咪先？唔 cheat 就冇揾唔到錢噶啦，連糧都出唔到噶啦。仲有一點咧，就係我唔排除咧，可能佢嘅愛馬仕嘅對頭人CHA 咧就俾錢俾阿 Real 咧就sorry 唔係講咗嘅，俾錢俾嗰間嘢咧就嚟做呢啲嘢。因為上次佢哋俾10分之高價咧，就賣出咗嗰個 CHA 嘅一件 top， 但係咧佢哋咧估價愛馬仕咧就係估低啲嘅，我覺得，即係呢啲係特登嘅，我覺得唔知係咪收咗錢我就唔知啦，即係呢幾個都係有可能嘅事嚟嘅。即係總之咧，佢唔幫我解決呢單嘢咧，令到我蝕大本咧，我就兩邊都嘈，我就要嘈愛馬仕兼夾嘈嗰間嘢。即係嗰間嘢咁個做法係咪話俾我聽？即係原來愛馬仕啲嘢唔單止一文不值，仲分分鐘愛馬仕做賣假嘢。因為佢哋有 authentication 噶嘛，即係你賣花梗係賺花香啦，愛馬仕梗係話自己啲嘢好噶啦，但係你揾第三者去 authenticate 嘅話，可能真係佢賣假嘢嘅喎。如果唔係點解會由4200跌到得500蚊咁樣都可以報得出個價出嚟咁樣，仲話同我講18號會 launch 喎。所以我聽日就同佢講話咧，佢就唔攞低嗰個嘢幫我搞清楚咧，就即係盞大家又再嗌過嘅啫。我覺得即係佢唔想做，咪俾翻俾我咯。但係佢唔好整唔見我啲嘢，咁啊俾另一條 cheap 嘅500蚊嘅 cheap 布俾我，又話係我原先嗰個，咁唔得㗎喎。即係我真係想講，即係依家嘅問題出現乜嘢嘢咧？仲有一個可能咧，就係佢哋炒晒嗰啲有經驗嘅人。依家上場嗰啲人咧，就係嗰
嗰啲新仔嚟嘅，你知道嘛？即係同埋嗰啲唔係嗰啲見過嗰啲有幾多嘅人見過愛馬仕嗰啲貴嗰啲，即係學我話，即係我覺得第一次用嗰個4200蚊嘅 scarf 咁樣樣，係咪先？咁你揾嗰啲即係平民出身嗰啲咁啊，去做嗰啲去估價嗰啲咁嘅名貴產品，又出現呢個問題嘅，即係點解？如果即係呢個都好影響愛馬仕嘅生意嘅喎，我覺得，因為尤其是嗰間嘢又係上市公司，咁啊又係大嘢，即係大間嘢咁，即係我就話佢，你作為一間 consignment 嘅 company，你點樣 price 呢樣嘢都唔識，一件4200蚊嘅 scarf，佢呢個 price 到500蚊，咁呢個 glass piece 都可以，嗰件咁嘅嘢可以變成另一個嘢出嚟嘅，咁你即係你點做一個 consignment company 咧？係咪都會執鬼咗佢算啊？即係越講就越勞氣，即係我聽日仲要再勞氣多次咁樣樣，我就冇嬲，但係我就好勞氣對呢單嘢，因為我覺得事件咧一定會解決到嘅，但係問題你拖嚟拖去就冇意思噶嘛，對我都係造成咗一定嘅壓力噶嘛，即係 stress 啊，即係所以就乜啦，不如講開其他嘢，即係我而家講咧就講呢單嘢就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咁。另外咧，我就想講，大家見唔見我呢啲咧，即係 lavender 色嘅 beast 咁樣樣咧？呢個係另外一個，其實戴起上嚟咧都幾好睇嘅喎。我覺得依家啲人咧中意嗰啲高仿嘢多過係正品啊，你知道嘛？因為正品太貴，但係高仿嘢咧就平好多嘅，咁而且變化又多啦，你高仿嘢可能你5000蚊買翻嚟，你嗰啲你用500蚊美金就可以買到，唔係你嗰啲正價嘢可能要5000蚊，但係你嗰啲高仿嘢咧就500蚊你可以買好多咁樣樣，即係買幾件咁都夠你去幾個場合咁樣樣。即係另外咧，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反正你而家帶正嘢嘅包包出去，人哋都話你帶假嘢嘅，都係話你係假嘢嚟嘅，即係都唔知係咪真嘅咁樣樣，咁你冇必要帶啊，係咪先？即係我間中都會去儲到分，我就去愛馬仕嗰度攞幾件嗰啲包包翻嚟，我都會去儲下咁樣樣。即係呢啲就係滿足嗰啲自己嗰啲，即係追求享樂式嘅一種生活方式啊，你知道嘛？即係但係我都會有限度咁樣樣，即係不得不承認依家咧都係應該要儲錢嘅時候，我覺得雖然我嗰個費用就收多咗好多咁樣樣，咁啊錢財亦都收入多咗好多啦，咁但係我都要儲錢咁樣樣，即係唔知儲錢做乜啊！但係我覺得我要儲錢，即係我有 emergency cash 我好似覺得我應該即係儲錢買貨都要儲錢㗎，係咪先？唔係點買貨啫？係咪先？咁而另外咧就即係禮拜六咧，佢哋就叫我揀咗時間，我就會2點鐘咧就去奧斯丁嘅愛馬仕度咧就睇嗰啲佢哋教點插花插嗰啲樽啊，你知道嘛？嗰啲 vase，即係講到插花咧，我自己咧都係專業人士嚟嘅喎，不過我都有興趣去睇下咁樣樣咁。聽我覺得好似好多都。即係佢哋嗰啲 vase 啊嗰啲咁咧都賣得幾好，我 check 過，即係之前明明係有貨嗰啲啊變咗要 pre-order 或者 not available 啊，咁有啲disappear 咗啊咁樣樣，即係我本來訂咗3個，咁而家有2個貨，仲有一個唔知有冇貨。仲有一個咧，我就係捐俾嗰個婦女會咧嚟做 raffling 嘅，可能我會加幾朵花咁樣喺上面咁，俾佢哋做 raffling 咁樣樣咁，當係支持下婦女會啩。
因為佢哋都十分之支持我咁樣樣，咁即係另外有一種即係同佢哋又學咗嗰啲待人做人處事啊、待人接物啊嗰啲，佢哋係比較traditional 嘅一批女人嚟嘅，但係我覺得我學識咗原來傳統嘅做法咧就係咁樣樣嘅，即係我可能都要參考下嘅喺某啲場合入邊都。咁所以就乜咯，即係大家可以放心。我揾多咗錢，除咗我要儲錢之外咧，我都會做多啲 sponsorship 或者 donation 咧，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嘅。即係我始終覺得咧，施比受咧就更為有福。即係我自己比較迷信啦。即係我總係覺得咧，即係做多啲 charity 啦，即係唔單止自己會有福報啦，連屋企人啊、身邊嘅人咧，即係屋企我奶奶，即係即係我屋企人啊，即係佢嗰邊咧，我老公嗰邊咧都會有福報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做下都無妨咁啊。益下自己又益下人咁樣樣咯。咁好多人咧就問嗰啲 health and wellness 嘅問題啦。即係我自己因為做嗰啲 innovative 同埋 inventive 嘅嘢，所以我好少用到 AI 㗎。即係用 AI 都係幫我鑑證下珠寶啫，去玩下，同埋睇下佢點講啊，點樣比較啲價錢咁樣樣，幫助自己比較就唔使逐個去揾咁樣樣咯。即係但係我今日咧就遇到一個以前咧嘅 magazine publisher，咁咧佢間嘢咧就因為生意淡咧，所以就冇得做啦。咁咧佢就做咗個 AI。即係教嗰啲女人啊，就點樣用 AI 咧，就去 improve 個 health and wellness。我唔知啊，因為佢話 ChatGPT 可能會收翻，即係會收翻嗰個 health 嗰個 function 定係點樣樣。不過都係嘅，我啲人可以用 MediSearch 噶嘛，係咪先？MediSearch 大把 answer 俾你揀同埋睇咁樣樣。即係佢嗰個可能更 interactive 啊，更簡單，又唔似有咩啲 search 嗰啲咁 professional 嘅答案咁樣，同埋咁多文章睇，咁多字睇，同埋嗰啲深嘅字啊、醫藥嗰啲用字咁樣樣。咁於是乎我就同佢講，不過我都要同阿婦女會嗰啲會長講下，即係等佢哋可以，即係我可能會邀請佢俾個 Zoom，咁就即係同嗰班婦女會有興趣嗰個 interest group 嘅，即係 Wellness 2026咧就去聽，咁咧就睇下佢哋有冇興趣用咯。不過好平，幾廿蚊，聽佢講就係咁咧，但係佢可以。即係用 AI 咧，就幫你解答啲 health 嘅問題咧。尤其是如果有 lab report 嘅話咧，佢可以幫你即係俾意見俾你。咁你有啲咩嘢可以做，啲咩 supplement 可以食啊，blah 咁你可以參考下好啦，我覺得。咁因為我覺得參考下咯。咁所以我同個會長嗰邊講一講，如果佢哋 OK 嘅話咧，咁啊下半年咧就請佢嚟講，咁啊同班婦女會有興趣嘅人講，咁我睇下佢哋都可以應用 AI 咁咧，就向佢哋嘅生活同埋健康之上嘅。咁呢個咧就暫時我會做。咁下個禮拜二咧就係個 Zoom 咧，就係講嗰個請嗰個。即係以前喺嗰啲名店啊做過嗰啲嗰個即係 esthetician 啊，類似嗰啲啦，即係 beauty consultant 嗰啲。咁嚟講下，因為佢自己咧就做咗，即係有一個叫做唔知 modern skin concept 喎。咁咩叫 modern skin concept 咧？佢就唔係好贊成用嗰個 retinol 嗰啲嘢，咁啊覺得應該可以用啲更天然嘅方式去 build up barrier 咁樣樣，即係咁到底有乜？我有我自己嘅睇法，但係我唔講，即係無謂有影響啊，係咪先？都唔關自己事咁啊，俾大家聽下參考下。最緊要講清楚咧，呢個咧只係一個參考嚟嘅啫，即係當係一個 education 或者係一個 knowledge base 咁樣樣，俾自己參考啊，睇下點樣應用咁咧。
你唔需要人哋講乜你就照做乜㗎咁樣樣咁，即係我哋嘅腦就係應該人咧最重要咧就有個 discernment 㗎嘛，係咪先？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冇，未收檔前咧，有人問，依家咧就賣珠寶咧就其實咧就十分之難賣嘅，咁應該點樣樣賣咁樣樣？即係除咗依家啲人中意買高仿嘢啊，所以你要考慮下買高仿嘢嘅嘢，但係高仿嘢得嚟又要精美，即係仲要可以媲美真嘅嘢咁嗰啲啊，即係就好似嗰個莫泊桑嘅故事，The Necklace 嗰個故事咁樣樣啊，即係你知道嘛？啲人睇咗都假嘢都以為係真嘢嗰啲咁啊！即係以假亂真啊！呢啲就咁，即係我就想講，有錢人都用高仿嘢㗎，即係你唔好以為有錢人唔用高仿嘢。咁高仿嘢嘅定價應該點定咧？你賣高仿嘢，你好自然唔會定到好似真嘢咁樣樣，所以我覺得你睇嗰個人嘅需要啦，你睇嗰個人嘅需要啦。即係如果你做到嗰啲可媲美真品嘅高仿嘢嗰個階段咧，好多人揾你咧就係做嗰啲 styling 嘅嘢嘅，即係你做 styling 嘅嘢咧，你就可以收高少少價。你 instead of 擺喺個攤檔咁樣，人哋見到只係因為價錢同埋幾靚咁買咧，就又係兩回事嚟嘅。即係同埋，就算選禮物，母親節選禮物，你都要睇下嗰個人揀嗰個誠意度有去到邊，同埋嗰個認真度去到邊。有啲好求其咁啊，你收得貴就一定唔買㗎啦。但係有啲就比較即係認真嗰啲咧，你收貴少少，佢哋都會俾嘅。即係最緊要揾到啱嘅嘢俾母親咁樣樣。但係因為母親節嚟到嘅關係咧，我覺得咧可以定高少少價，但係俾個 discount 俾佢咧，咁啊更加相得益彰啊，更加開心咁樣樣咯，就更容易賣出去嘅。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祝大家喺呢個母親節嘅檔期之前咧就賣個好成績啊！咁有啲乜嘢就不妨分享下。